仲有 last two 啦，呢個啊尾二一個啦，腹部照 X 光猜成語。有冇人睇理工讀呢個呢個咩 X 光咩學系啊嗰啲啊？有冇啊？佢應該好清楚嘅喎呢個。冇，都唔使一定嘅。我見以前，不過佢今晚冇嚟咯。我記得以前咧，佢喺度讀書嗰對孖仔咧，我小息罰佢罰企咧，企下嗰度兩兄弟交換咗㗎，經常都係咁樣嘅。哇！咁但係我哋今晚好似有孖女喎。喺邊對？嚇？喺咪喺度啊？喺度啊！係喎，許麗佩、許麗澤喎，係喎。係喎，麗澤麗佩。叫呢種行為叫做乜嘢啊？咁都唔話得4個字嘅，認真未知㗎啦。今晚做過啲咩嘢？你老婆講啊，成日都唔係我老婆冇嚟，今晚冇嚟。開估啦。我猜錯咗添，我仲係心知肚明添。唔覺得你講你老婆啦？你老婆啫，唔係我老婆。我老婆唔會咁樣。好，最後一條啦。哇！呢個冇理由唔識佢啩，賣大包呢個泥菩薩過江，猜4字俗語係咩啊？今次江南雙招啊！係啦，已經又有大師姐估中咗啦。好，係咪？自身都難保。好啦，有冇人20個中晒啊？哇！今晚有冇邊個才子啊？喂，企起身啊！冇才子有冇佳人啊？都冇。咁如果冇人答中晒，咁有冇答中17題或以上啊？有冇啊？喂，冇啊，點答啊？你唔好孤寒啦，林主任。17你一開始都話你17題孤寒㗎啦，7題咪好咯，真係。7題都得好唔好啊？有冇7題啊？7題有啲啊。好啦，嗱，不如有冇人答中10題或以上嘅有冇啊？行出嚟啦，行出嚟啦！嗱，攞住張紙出嚟啊！攞張紙出嚟啊！10題或以上嗰啲。口講無憑啊！答中10題以上嘅都有大獎。唔係啊嘛？竟然得個張宇華一個，我仲有曾香美。咦，仲有一個疑似小學生嘅同學。其實佢係中學生嚟㗎。口講無憑啊嘛。要攞嚟睇睇先，望一望先。謝 scan 緊啊！咦，你小學寫啲字都唔係咁樣嘅，係咪你寫㗎？真係啊！你話俾你哋，好厲害喎！讀緊中幾？中2啦已經，嚇得我仲你中2？係啊！我先啱啱尋日先好似見到你啫喎，真係。嗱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好啦，我哋咧就先請阿羅校長咧為我哋頒獎。好，咁我哋請阿羅校長上嚟咧為我哋頒獎。哇！呢個真係好珍貴啊！呢個，哇！佳人啦，點知才女啊，真係。呢個好珍貴嘅係我哋學校嘅一個外貌嘅水晶鐳射雕刻，冇啊！出邊真係買唔到嘅。阿林主任展示。我哋攞翻紀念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可以落台。不如大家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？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，校友唔好走住，係啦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啦。
喂，俾啲掌聲鼓勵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唔該晒羅校長。好。